我哋有個最新嘅 AI Agent 推出，聯合咗我哋嘅 ERP。咁個 Agent 可以幫你做到啲咩呢？例如你俾張報價單佢，睇完個報價單之後咧，可以幫你做翻個 PowerPoint，甚至 Word、Excel 等等 Video 做一啲嘅唔同嘅介紹。Full 邊度啊？Full WhatsApp call 個 Agent 之後 send 咗俾佢，佢就會做翻你想要嘅嘢，你佢做咩都得。咁我哋除咗有 Agent 之外啦，仲有 AI 嘅秘書啦，你可以問佢一啲 ERP 嘅嘢。咁例如啦，我寫個 AI 啦，咁樣叫佢做啲嘢啦。咁你中意寫咩講咩都得嘅，咁佢會覆翻你啦，就喺個 WhatsApp 上面。咁大家就睇到啦，佢會新翻一啲相關嘢啦，咁幫我開一張新嘅合同，咁俾埋條 link 過嘅。咁出咗一份啦，咁樣嘅參考嘅內容啦，張格式我唔夠靚，我想再做一啲嘅介紹或者再做靚啲，幫我執啦咁樣。之後我就再 send 翻俾嗰個嘅 agent 啦，打翻 agent， 幫我再執一執依個嘅報價單嘅設計，整到靚少少。我係賣緊一部 iPhone 17 Pro Max， 幫我加埋一啲相關嘅圖片喺埋嘅報價單裏面，介紹翻依件嘅產品。個 agent 咧就會幫我做我想要去做嘅嘢㗎啦，睇到啦，已經幫你創建咗，咁佢都要需要時間嘅，佢做完之後咧就會 send 翻俾你啦。成個 design 咧完全唔同，有埋介紹，上網幫你哋揾埋所有嘅嘢，呢個就係最新嘅 Agent ERP， 通過 WhatsApp 可以做晒你想要做嘅嘢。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， 開埋個叮叮鐘仔就可以第一時間收睇我哋嘅新片啦。